哇！我越聽就越覺得，佢同我價值觀撞到砰砰聲喎。唔開心只係一個情緒嘅波動嘅，但係呢個 depression 係長期你會係沉喺下邊嘅一種。壓住你，咁要唔要去試人工受孕咧 IVF 咧？哦，到呢一個關口嗰陣時咧，係啊，等白馬王子嚟嘅，你唔知自己去揾白馬王子。咁你認為人生邊啲選擇係最重要咧？例牌啲啦，career 啊，你嘅職業啊，你嘅愛情啊，你嘅婚姻啊，同埋你嘅生活啊，生活方式。生活方式啊。咁響呢幾樣嘢比較重大啲嘅決定，因為頭先我哋講緊啲芝麻綠豆啊，譬如食 A 餐定 B 餐啊呢啲咁樣嘅嘢。咁但係響呢啲人生嘅重大決定嗰陣時，咁你又係點樣去決定咧？咁你屋企人啊、朋友啊、社會啊，對你呢個決定嘅影響有幾大咧？其實我哋初初話呢個人生抉擇嘅時候，我都諗咗一諗。我諗住你所問嘅人生抉擇啊，係你想問嘅係方法，即係頭先你講啦，你點樣做決定㗎？理性啊、感性啊，然後我諗咗之後，我發覺呢個問題好難答喎。我發覺啊，有好多嘢啊，其實唔係方法嚟嘅，好多嘢係因為你要探索到點解你想做呢樣嘢。你嘅 motivation 係咩嘢？你嘅夢想係咩嘢？加上你嘅性格係咩嘢？或者你經歷咗咩，所以就會造成你做咗嗰樣決定啦。即係好似比如話啦，講我嘅職業啦，我嘅職業就同我嘅大學去讀咩好有關係。好多人我發覺揀大學係嗰陣時啊，個個人唔知揀咩，但係咧我好清楚我要揀咩嘅，我就係要揀 programming。computer science 啊，咁點解我會中意？即係我會知道我要揀呢行咧？其實應該就係細細個嘅興趣咯。但係點解會有呢個興趣咧？其實我都唔知啊。天生我就係記得細細嗰陣時嗰個報紙，個報紙咧有一個週刊嘅，個週刊咧就係一個電腦週刊咁樣嘅嘢。可能嗰時候電腦好新啊，當時候都未有互聯網添，未有 internet 添啊。我就係好中意睇嗰個，每個禮拜我都好期待嗰個電腦週刊嘅，所以我會睇啦，有咩新嘅電腦啦，有咩新嘅軟件啦，有咩新嘅 game 啦，加上接落去到中學之後，仲有一個新嘅 club 添，叫做 Internet Club。哇！好先進啊！嗰時候人哋有電腦班啫，我哋有互聯網班啊。internet 啊，嗰時係95年、96年，初一有 internet 嗰陣時，海闊天空。我初初呢，我唔發覺一樣嘢喎，我見到咗人哋有 website 嘛，互聯網有網站，我就會去諗，應該個網站係點樣做出嚟嘅？我就會想去做嗰個網站。然後我搞 game 啊，即係搞電腦遊戲啊。我就會發覺，我可以點樣學去整個電腦遊戲啊？就算以前我睇漫畫，我都會話，我可唔可以畫自己嘅漫畫咁樣啊？即係我除咗中意 consume 即係用嗰樣嘢之後，我都好中意去 create 係咯，去做嗰樣嘢。然後我初諗住咁樣好正常嘅諗法，原來之後我先發覺，原來唔係個個人都咁樣，好多人淨係中意睇，唔中意做啊。佢哋係 consume 啫啊！係咯，所以咁樣就揀咗，我就會去讀呢個電腦系咯。嗰時候我都有掙扎嘅，我掙扎咗一下就係我要揀電腦系啊，定係工程系？咁我點解揀咗電腦咧？因為咧嗰個時候有一個好出名嘅人，嗰時有叫做 Bill Gates。然後我發覺，嗰時候嘅共識咧就係你要發達啊，你一定要做生意嘅。然後咧，如果你係啲技術出身啊，即係 engineering 啊、technician 啊呢啲咁嘅，你係發唔到達。然後我發覺，呢條友寫 software 嘅喎，世界首富咗，係喎，做電腦可以發達嘅喎，原來唔錯啊。所以就邁向呢個方向去。加上點解我冇揀工程系咧？因為我諗住，如果你係做 engineer 嘅話，你想發達點咧？engineer 要開廠去整嘢嘅喎，你要開廠整電腦咁樣出嚟點樣發到達啊？我有錢開廠咩？我肯定冇錢開廠啦。software 又唔同啊，software 唔使開廠㗎，有架電腦就得咗㗎啦。咁我就揀咗呢個科系啊。之後有好多嘢都估唔到啦。
我畢業嗰陣時2000年2001咁樣，嗰陣時候就 internet boom 咯，互聯網就好發達啦，Google 啊一大堆咁嘅嘢，咁啊突然間 programmer 就好搶手咯，所以我就無端端咁樣踏入咗呢個 programmer 嘅 golden age 黃金年份咁咯，即係你一定揾到工做嘅，你嘅人工一定唔錯嘅，就因為好多人都喺度搞緊啲話 software 啊互聯網嘅咁嘅嘢，所以呢個又係我估唔到嘅嘢。做選擇時都冇考慮到呢樣嘢，亦都係我唔知嘅，我係純粹興趣嘅。所以有時我覺得有時考慮嘅嘢啊，唔需要嗰個利害關係啊，有啲嘢唔需要分析得太咩咯。就算我有分析話想賺錢啲嘢，其實都係一啲好天真嘅諗法嘅啫。所以有咩啟發咧，我就發覺啦，原來咧興趣咧好重要嘅，所以啲青少年啊、細路啊，係應該培養啲興趣啊。有時好彩嘅話，興趣真係可以當飯食㗎。呢個就係興趣可以當飯食嘅一個好好嘅例子啦。咁你咧有咩人生大抉擇啊？可能講細個少少先啊，學業啦，學業嗰度啊，我係點樣揀？即係通常咧，好似講中學，我哋要派去邊一間學校咧？首先個政府就會派一間最近你屋企嘅。咁我嗰陣時咧就會睇到，最近我屋企一間咧比較快啲嘅啲學生，咁我就情願即係我有時咧我會主動去睇到另外一間遠少少，不過佢嘅名聲係好啲嘅，咁我就會要求去轉去嗰一間。呢個係我中學嗰陣時咁我考慮就會去揀 based on 明星。明星唔係講佢係名校，只不過佢嘅啲人乖啲啦，啲學生乖啲，嗰個環境係乖啲嘅，比我可以更加好啲嘅一個讀書嘅環境咯。呢個我會直接去揀。之後咧，到 Form 4嗰陣時，我哋揀文科或者理科。咁我經過響 Form 1、Form 3嗰陣時咧，一班同學仔啊，其實我係屬於成績係幾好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會睇到，你成績好嗰陣時咧，有一班都係成績好嘅人咧，佢哋就會好 competitive 噶咯。佢哋點樣樣咧？佢哋走嚟問我，你呢一科啊，呢一個學期幾多分啊？你今次考試呢個幾多分啊？呢一科幾分？呢科幾分？哇！佢寫咗個 list 啊，一個排行榜咁樣啊，即係 class 入邊啊 top 10啊，啲佢哋嘅分數係幾多啊？呢啲咁樣，哇！我俾佢嚇親咗咯。我諗到讀書啫嘛，使唔使咁樣啊？跟住咧，我就因為佢哋嗰班咧，佢哋就揀理科咯。雖然咧，其實我係對 science 咧係有興趣啲嘅。當時咧，我對 science 有興趣啲，但係到最後咧，我去揀文科，因為我係唔想喺咁嘅環境嗰度，我會覺得好 stress。所以咧，呢個就係可能係有性格咯，就決定咗我去揀邊樣嘢。大學咧，當你回憶起啲嘢，你就會發覺，你嘅選擇其實係非常啲咩嘢。所以之前咧係比較傾向我自己嘅性格。跟住到大學嗰陣時咧，其實我興趣係畫畫嘅，我係諗住係想揀 design 啊呢啲咁樣嘅科嘅。但係之後咧，你再 compare 下，你再 check 下嗰陣時，你覺得嗰陣時啱開始接觸電腦呢樣嘢，跟住又發覺，原來電腦平啲喎。點解咧？因為 design 啊、art 啊、design 嗰啲嘢有 recurring cost， 你唔係淨係嗰個 cost 個 fees 啊，你買一大堆嗰啲嘢啊，啲畫嘢嘅材料一大堆咧，成日要一直俾錢，要重新買，乜貴啊嗰啲嘢，即係屋企嘅環境咧唔係十分好啦。你又覺得電腦都係一個你啱接觸，又覺得幾得意嘅一樣嘢啦，都有啲興趣嘅，所以咧最後就揀咗電腦，因為電腦你買個電腦就搞掂啦，所以係比較實際啲嘅一個諗法。到工作嗰陣時咧，就係發覺有時有啲嘢咧，可能就係講之前所講咯。你累積咗你嘅經驗啊，突然間到時啊，你有個聲音出嚟，你要揀邊一樣嘢。咩聲音啊？你會到時有一個感覺，好似講 let's say 有一個時候就有兩個 department，其實我可以揀啊，去 department A 啊定係 department B，各樣都有佢嘅好處。所以好似我都好 confused，我揀邊樣咧？我都有試過咧，啲人咧會講你又 list down 佢嘅 pros and cons 啊。我都有試過 list down 嘅，其實我好少做呢樣嘢噶啦，因為我唔係一個理性嘅人嚟。不過嗰陣時咧，我係真係有啲 confused，所以咧我就試下 list down，list down 晒之後咧都揾唔到嗰個結果嘅。但係你會睇到清楚啲，你 list down 唔係講你 list down 咗之後比對邊隻最多，個 pros 最多 cons 少啲，咁你就揀嗰隻都唔係嘅。不過你呢三個之後咧，你睇得清楚啲，呢兩樣嘢有啲咩好處同壞處。咁到最後你點樣揀？其實當個時間咧到嗰陣時，啱嘅時間，個感覺到咗啊，你就揀到噶。即係點樣咧？嗰陣時我生下之後，我大概覺得可能我會偏向呢一樣。
我嗰陣時我都未學識掟銀仔啦。不過開始啲重大啲嘅嘢咧，就唔係話掟銀仔又可以解決嘅，你都係大概要知道下，佢對你嘅未來會有點樣嘅影響咁樣。又或者你嘅價值觀，好似之前嘅一間公司啦，我掟咗信。個老細想留我，跟住喺度同我傾啦，佢同我傾咗好耐，因為其實我都好唔捨得嗰間公司嘅，但係有啲嘢我係唔滿意嘅，但係我同佢傾緊嗰陣時咧，因為呢個都係一個我當初好尊敬嘅一個我嘅上司嚟嘅，佢又講，我係pillar of the company 啦，但係都要講到好多好好聽嘅嘢啦，言語間我就發覺，其實佢係想點咧？其實咧佢係想我留低幫佢督促啲人做多啲 OT， 跟住你一定要咁樣嘅，樣嘢都係為公司出發嘅。你 OT 到2點，維持幾多日？個 team OT 到2點啊，維持幾多日？2日啊？3日啊？唔夠嘅喎，你要 push them to the limit，咁樣你先會激發起佢哋嘅鬥志啊咩？哇！我越聽就越覺得，佢同我價值觀撞到砰砰聲喎，咁樣 push 人啱嘅咩？之後你就慢慢發覺，其實嗰陣時你就會了解到，其實你係想要啲乜嘢。其實咧，即係講點解嗰個感覺會嚟咧？當你沉澱咗，個時間沉澱咗，其實時間係好重要咯。有時有啲嘢你決定唔到嗰陣時啊，對我嚟講啊，你唔需要當下好衝動咁樣去做嗰個決定嘅。你俾自己多啲時間，唔一定係嗰多時間，唔係講一直諗嗰樣嘢。你係感受其他嘢咯，可能同人傾下偈又好啦，或者你做下其他嘢啊，嗰個答案自然會出嚟咯，我覺得。所以我發覺咧，即係我自己啦，做決定多咗嗰陣時咧，就會從中學習，跟住之後就會勇敢啲去做嗰個大啲嘅決定啦。仲有好似婚姻啦，婚姻對我嚟講，其實嗰陣時都有少少到咗咁嘅年紀啦，身邊有個人係適合嘅，咁就結婚咯。其實冇諗太多嘅，對我嚟講係比較順其自然。我唔知你係咪咁？我唔係。咁點解對你講啊？結咗婚生仔啦，生細路呢樣嘢咧，我都係當初啊，因為呢個社會嘅框框，都會覺得，到呢個時候啊，尤其女人啦，你遲啲你唔生仔嘅話，你以後就真係機能啊呢啲咁嘅嘢，你就生唔到噶啦。咁所以我當時咧原本係諗住好正常咯，跟人哋結婚生仔啊呢啲咩，而且身邊有一個人係適合嘅，咁就去做咯。之後咧發覺，結咗婚之後原來你係唔想生嘅。所以嗰啲我都會覺得 OK 啦，都可以接受啦。咁我哋之前幾年咧就冇打算去生細路嘅，到之後幾年之後咧就會覺得，其實可以去嘗試，因為你都覺得可以去嘗試到，其實好似冇結果喎。冇結果咁樣點樣咧？其實我係一路以為自己係好想生細路嘅。其實我係真係中意細路嘅，所以呢個咧係我諗住我係要行呢條路嘅。但係到最後隔咗咁多年咧，到最後我哋發覺，其實我哋自己嘗試嗰陣時，其實冇細路喎，咁要唔要去試人工受孕咧 IVF 咧？到呢一個關口嗰陣時咧，我哋爭啲就去做嗰個 IVF，嗰一刻嗰個決定要唔要去嗰個 clinic 嗰度咗啊？因為我哋已經見過醫生講要咁樣步驟係咁樣嘅，價錢係咁樣嘅一大堆。咁到嗰陣時咧，其實我會發覺我嘅心入邊就會浮現一種。原來我係唔係幾想要嘅，即係我會俾好多藉口自己。哎呀，今日天氣唔係幾好，好似想落水去睇醫生。我會俾好多藉口我自己啊，唔愛去睇個醫生。所以嗰陣時我就發覺，可能係都係習慣咗自由啦，又或者其實我係未 ready 啦，或者我係唔想，已經去到一種係唔需要有細路啊。都會覺得好開心嘅，係有嗰種感覺咯。所以當初咧就做咗咁嘅選擇，都係選擇唔愛去做 IVF，唔需要有細路。所以呢個係時間上沉澱咗落嚟之後，你會睇清楚啲。或者當你去到嗰個 point 嗰陣時啊，你需要做決定嗰陣時咧，逼住你去做決定嗰陣時咧，你可能就會有一種你要感受到原來你其實係想點嘅，醒覺咗。係咯，因為當時啊，你會受好多環境啊、朋友啊、屋企人啊，或者邊個講，呢個要點樣，嗰個點樣啦。呢個世界係咁樣樣嘅，呢個社會係咁樣樣嘅，咁我又咁樣樣咯。咁當你去到嗰個時候嗰陣時，你先發覺，其實我真正其實係想點樣樣。其實呢個我都覺得有少少天意咁樣咯，即係話如果我哋好順利咁樣就有咗細路，今時今日我哋就有咗細路噶啦。個天比較考驗我哋，問我食嘅，但係你係咪真係要細路？
咁然後我哋就劣咗啦。 OK 咁你咧？咁頭先咧，你話婚姻咧，你就唔係咁諗噶啦。年齡到咗，時間到咗，身邊有一個人咁樣可以結婚，咁你唔係咁諗，咁你點諗啊？你唔想同我結婚啊？我係諗住可以唔使結婚㗎，因為嗰時候我哋都相處得好好咗嘛。即係我覺得其實我哋都好似有少少似結婚後嘅一種相處嘅。老夫老妻，結咗婚之後，其實都係咁樣樣啦，辦結婚簽字啫嘛。即係對我嚟講，結婚就係一張簽字咁樣咯。一個儀式。啊，而且我都冇特別嘢想做，我冇覺得哇，人生一結咗婚之後就同而家好唔同咗㗎啦。因為我覺得我哋就已經係一個好似結咗婚嘅一個狀態咁咯，所以係唔會有咩唔同嘅，所以變咗係一個儀式嚟嘅，冇一個話突然間結婚升咧咗，冇嘅感覺。咁點解會結婚咧？就係我 feel 到你想結婚咯。咁我都明白嘅，我覺得係女人30歲嘅焦慮啊，我嘅睇法嗰就，我覺得係30歲嘅焦慮啊。你覺得你遲啲結婚啊就唔好噶啦，又唔靚噶啦，所以我覺得係有焦慮啊。所以我話 OK，咁你結啦，婚啦，講翻下啦，兩個人喺埋一齊，你點知應唔應該行得更長遠 ？How do you know this is the one？ 我其實之後我發覺我有一個 formula 嘅。咁 in 㗎你，咁 advance 㗎。我嘅 formula 就叫做1+1，即係1即係我啦，加1即係你啦，即係叫做1+1。所以如果1+1啊係等於2嘅話咧，就表示我本來已經係咁樣樣嘅，加埋你，所以我哋兩個合上嚟係，我都好似做翻我自己咁咯，冇咩改變，冇更加強大，亦都冇更加弱小。所以呢個就係1+1等於2嘅意思。如果1+1大過2，即係話我本來係咁樣嘅人，但係因為有你，所以我變得更好咗，更開心咗，生活更加美滿咗，就因為有咗你嘅存在，所以呢個叫做1+1大過2。所以如果點樣衡量你要唔要同一個人喺埋一齊咧？咁至少都係1+1等於2啦，最好就係1+1大過2啦，咁你就可以同嗰個人喺埋一齊啦。呢個就係我嘅目標啦。當然咧，仲要1+1細過2都有嘅。然後你會發覺啦，你本來都幾開心㗎，你同嗰條友喺埋一齊之後，你發覺你一啲都唔開心咗，仲衰過，仲衰過以前，你仲衰過單身嘅時候。咁就叫做1+1細過2啊，咁你又唔好同佢喺埋一齊啊。咁我同你咧，1+1等於幾啊？大過2啊？有幾大我就唔知啦。整大佢啊！呢啲嘢我唔會衡量，都唔會太過衡量，因為你諗多咗啊，你諗多咗就會失咗㗎。仲有嗰陣時候，其實呢個唔係我嘅問題，我發覺係人哋嘅問題。好多人啊，你成日諗可唔可以同一個人喺埋一齊啊？有時候你諗戲有咩好，有咩唔好？你呢樣好咯，但係呢樣衰咯。我感覺上戲喺度揾緊一個最好嘅人，最好最適合嘅男朋友或者女朋友。下一個一定會更好下一個可能更好過呢個啊！即係我再等一等先，等一等睇下一個會唔會出現啊，好過而家呢個嘅。所以呢個就係期待最好啦。我覺得呢個係好辛苦嘅一樣嘢。一個陷阱嚟嘅。係個陷阱啊！你點知下一個會好？你揾工你都唔知道下一份工最好咧。你點知你下一個男女朋友會幾好？所以你唔可以揀最好嘅老公或者最好嘅女朋友啊，冇可能係一件事。但係你可以衡量而家好唔好？所以你就用1+1嘅方面咧嚟衡量而家好唔好。如果而家係好嘅話，就係 good。咁如果我而家係1+1等於1，但係我想問1+1等於大過1喎。1+1等於1嘛？1+1等於2。仲超過。而家我都係1+1等於2，我想揾一個1+1大過2嘅喎，我相信下一個係1+1大過2啊，咁點算咧？可以啊，1+1等於2啊，即係話你其實喺埋一齊同我喺埋一齊都冇乜分別，即係話你喺埋一齊你都係差唔多咁開心咁滿足，就算你分咗手你單身，你都係差唔多咁開心咁滿足，所以係冇咩分別，所以冇咩 motivation 嘅。做咩一定要喺埋一齊一個？所以嘅分別咧就係，如果即係嗰啲人貪心嘅咧，係咪？而家呢個咧係1+1大過2，即係而家呢個1+1係等於3，佢想揾1+1等於5、等於6、等於7，佢一味想揾。我覺得係唔係用呢個方面啦，因為
有些男人咁咯，你揾個靚嘅女朋友可以仲靚噶嘛？嗰啲靚女係比唔晒嘅，呢個世界上有好多仲靚嘅人啊，好多仲後生嘅人，或者你想有時可能你自己都唔知道自己想點。你想要個小鳥依人嘅女朋友啊，定係你想個獨立嘅女朋友啊，定係你犯賤又要氣又是獨立，又要氣又是小鳥依人？所以你呢個就唔係好清楚知道自己要咩咯，所以你諗住成日話，梗係可能呢個要唔係好適合我，可能我可以揾到更加好嘅。So 你會搞到自己好亂啦，因為你根本就唔知道自己想要啲咩，咁你點樣去衡量咧？仲有時人哋會認為啊，幸福係，我唔知啊，女人有冇咁嘅感覺啊？你會唔會覺得幸福係人哋俾你？幸福係男人俾女人嘅，即係話後生啲嗰陣時會咯，即係又會有一種幻想，公主就要揾到馬王子，嗯，先會開心啊！公主自己係好有藥嘅，係啊，等白馬王子嚟嘅，你唔知自己去揾白馬王子，係等白馬王子嚟嘅，即係一種好被動嘅一種咁樣嘅一個。呢個可能係有時從細被灌輸嘅一種思想啦。所以以前咧，我好中意舒淇啊拍一套戲嘅。你嗰個時候，你唔知講係信心係自己俾自己嘅咧，定係幸福係自己俾自己嘅之類咁嘅嘢。其實呢啲幸福信心啊，你唔係話等下邊個嚟然後俾你啲咩，唔係，係你遇到嗰個人，你同佢相處就係雖然同你相處有關係啦，但係呢啲滿足感啊，有時都係你。發自內心就係啦，自己俾自己嘅，唔係等嗰個人俾你。嗰個人最多同你配合得好嘅啫，佢俾唔到咩你嘅。不過係你會珍惜佢，你覺得係好，你覺得係夾得嚟，你覺得我哋有一齊可以有一份作為啊，所以幸福係自己俾自己。你成為最好嘅自更好嘅自己嗰陣時，你就會將對方你身邊嘅人都會變得更好啦。如果你自己一味沉淪、一味差嘅話，你身邊點好嘅人都好啦，都會俾你嚇走 ，attract 唔到嘅。人生重大嘅抉擇之後就係創業啦。我嘅創業嘅故仔真係我覺得好奇怪，佢其實有分兩段添啊。初畢咗業之後，我開始做工啦。做工嗰陣時，其實我覺得嗰份工我都幾中意嘅，做得幾開心嘅。除咗人工低之外，咁有一日咧，我有一個 college 嘅朋友嚟揾我，要同佢一齊合作。佢已經 build 咗一個 software 㗎啦，一啲 insurance software 啦，已經開始賣緊啦。然後佢想發大嚟搞，所以揾我嚟一齊合作。嗰時候我覺得其實我都唔記得，可能佢揾過我一擺啫，我就已經應承咗佢啦。然後我就辭職，就同佢一齊搞咗。然後我諗翻轉頭啊，我完全回憶唔到我考慮嗰個過程。之後我先諗翻轉頭，然後我先發覺有好多問題我係冇到。可能我一直都想創業，或者想揾啲嘢搞下啩。向住 Bill Gates 係咯，係一種潛意識咁樣推動緊你。係咯，唔知係咪咧？佢咁啱嚟又揾我，然後佢已經整咗一樣嘢，然後揾我嚟合作咁咯，現成嘅喎，現成嘅創業，可能就咁樣樣咯。然後我就 join 咗佢啦，join 咗佢之後就瀨嘢啦。我係好內向啊嘛，其實我係最犀利就係寫 software 啊嘛。我諗住佢會揾我，然後幫手去寫 software，然後發覺。第一樣嘢佢叫我做嘅係幫手賣嗰個 software，我話嚇點解咧？之後我大概了解佢啦，因為佢覺得佢咁辛苦整咗個 software，冇理由佢想將自己嘅用自己嘅能力賣咗嘅錢分俾我。佢諗住我已經有個產品嘛，你咪可以幫我賣咯，然後我哋再一齊夾手夾腳整好個 software。So 個問題就出現咗啦，因為我好內向，我最擅長嘅係寫 software，唔係賣嘢啊嘛。咁你大家一嚟第一件事就叫我去賣嘢，咁即係你嘅 friend 唔了解你啦。可能啊，可能佢唔了解，亦都有可能我冇去了解呢個合作形式咯，即係話太年少無知嘅人哋一話創業就好吧。一啲都冇考慮到，亦都冇傾到嗰個合作嘅細節。我係負責做咩㗎？啲錢點樣分啊？根本就冇傾到呢啲咁嘅嘢，所以正會 caught so off guard 咯。即係我諗翻轉頭，一啲都唔似我咯。我都有曾經年少無知，俾夢想蒙蔽咗雙眼嘅一刻，完全冇以邏輯考慮，完全冇發問問題。係咯，平時你最中意發問題係咯，做呢個咁嘅嘢維持唔到2-3個月就不言而散。
都唔使講分手先，咁就散。之後散咗咁點咧？有冇打算去揾工做咧？其實我都想創業嘅，但係我又唔夠大膽喎，我唔係啲做生意搞大生意嘅人，所以我覺得最適合我創業就做 freelance。你知啦，freelance 最重要嘅就係唔係做 software 嘛，freelance 最重要係揾客仔啊，靠姐姐啊，靠啲舊同事啊，又介紹到一兩單啊，靠親戚啊，咁啱親戚又要個 software 咁樣有間廠，所以都有做到少少啦，賺到少少錢咁樣。哦，仲有啊，喺呢個時段啊，我而家諗翻轉頭先發覺啊，呢個人生中咧就係我最接近 depression 嘅時刻。你知道點解我知係 depression？冇動力做嘢咗。 depression 同唔開心係好唔同嘅。唔開心你黑仔又過咗啊。depression 啊，有一個症狀咧係會 immobilize 你嘅，即係 paralyze 你，你好似會癱瘓咗咁樣嘅一種感覺。你想做又冇咩想做，咁你有一種賴閒，有少少驚之餘，你又唔知自己驚咩。嗰個情況同唔開心係好唔一樣。唔開心只係一個情緒嘅波動嘅，但係呢個 depression 係長期你會沉喺下邊嘅一種壓住你。係啦，壓住你一種嘢，壓住你壓到你唔喐得嘅一種感受。所以我嗰時候點樣 cope 咧？因為 freelance 啊嘛，有客仔你自然有嘢做嘛，冇客仔你邊度有嘢做？冇嘢做嗰陣時，我會做咩啊？睇書咯。你諗住睇書都算係進修啊嘛，你諗住進修就應該有啲用咯。可能幫助下睇下啲點樣做 sales 啊，或者做 marketing 嘅書咁咯。然後1年之後，我發覺然後做呢個 freelance 啊，賺嘅錢真係唔係好多啊，係時候翻去打工啦，就結束咗第一段我嘅創業啦。咁打工咗之後都好嘅，人工好，工作穩定，跟住仲識埋靚女。係啊，揾到個老婆啊，打工呢樣嘢好啊，除咗穩定之外啊，仲可以識人啊。但係久而久之有啲悶啦，然後有啲唔係好滿足啊。雖然我好中意 programming，但係我唔中意同人哋寫 software。你想寫自己想寫嘅嘢。係啊，因為同人哋寫 software，你覺得好冇意義嘅。你最大嘅滿足感就係有少少挑戰，你學到嘢，你有滿足感啦。但係你做嗰樣嘢出嚟啊，我冇太大嘅滿足感。第一段創業有咩好咧？就係開拓咗我做 freelance 啦。所以個 freelance 有個底啊，我有我嘅熟客啊，有一定嘅收入。所以呢個底咧就方便我下一次創業嗰陣時就唔係零開始啦，我係用 freelance 開始嘅，所以我有收入。所以呢個就係第一段創業帶嚟嘅好處咯，即係埋咗第二次創業嘅苦別。即係每一樣嘢睇住好似衰到貼地咁樣，其實係一個黐枝。係啦，都會係一個黐字嘅。你有預計唔到嘅後果，可能都會幫到你將來。所以第一段創業，我嘅結論就係做錯決定係唔緊要嘅。總之你有做到決定，你就有成長，你就有進步。喺呢個世界上嘅呢個世界上嘅道啊，所謂嘅道係好巧妙嘅。你可能有一種另外一個方式，就係因為呢件事就有會幫到你將來一件事，然後係你估計唔到嘅。所以有時諗翻轉頭係唔使太過介懷失敗啊，或者咩嗰啲係唔緊要嘅。最緊要你有做決定，你有向前，你有繼續做，你有去做你當時覺得想做嘅嘢，無論係啱定錯。You can only connect the dots 係 looking backwards。係。到之後 freelance 打底啦，嗰時候係 internet 興起啦，我都要諗辭工，想做我自己有嘅 internet 嘅夢想。嗰時候想做個 food dietary，因為嗰時候想去食嘢嘛，但係內向嘅人又唔識揾嘢食來，但係見到有啲 friend，做啲咁叻嘅，識揾嘢食嘅。嗰時候好多人中意寫 blog 嘛，喺 internet 度分享喺邊度食邊度食，我想集起啲人嘅 blog。即係話依間店依個 blog 都有寫嘅，依個 blog 都有寫，我唔係知道，我唔係識食咗啦，我識揾嘢食咗啦。所以我都考慮咗好耐啊，都考慮咗半年1年咁樣。然後另外一樣嘢，你想知唔知你想創業咧？就係一個 idea。你冇一樣 idea，你就即刻去做啊！你沉澱1個月、半年或者1年，如果你發覺個 idea 都會繼續翻嚟嘅話，嗰個可能就係你一個想做嘅 idea。
加上咧，你唔一定要等辭工至開始做嘅，你未辭工之前，你梗係可以 part time 開始做嘅，試下研究下點樣做。如果你發覺你未辭工之前，你已經 part time 又開始做呢樣嘢咗之後，咁即係你有動力去做呢樣嘢啦。咁你就更加相信你係想做呢樣嘢，然後你先至係辭工去做呢樣。所以呢個就開始咗第二段嘅創業啦。呢個創業維持15年，曲折離奇，實在太多變數，太多嘅改變，感覺上講都講唔晒。發生咩事咧，我就唔講啦，不如講下啲睇法啦。第一咧，打工咧其實係好忙嘅，大部分時間都俾咗返工放工，所以你已經冇時間去做其他嘢啦。創業咧，當然創業有好多個模式啦。初創業，尤其是你生意唔係幾好嗰陣時，或者你唔係好知道你想做咩嘅時候，你就係一個閒人，創業閒人。人哋話創業好忙啊，我係創業閒人，所以你一個閒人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有好多人會揾你嘅喎，因為佢哋都想做一啲嘢，然後佢見你得閒，所以佢想揾你合作一啲嘢，所以呢啲係你會有好多機會咯，係你打工嗰陣時唔會有咁多機會。所以第一樣嘢就係機會會提升咗，比起打工。第二咧，你創業咗之後啊，你就由一個打工仔嘅視角變咗一個老細嘅視角。雖然我未做老細啊，但係我會有老細視角㗎。咩係老細視角咧？打工仔視角咧，你淨係請我翻嚟做呢樣嘢，我就係做呢樣嘢啫。你唔好叫我做 OT 為公司好，唔好同我講啲咁嘅嘢，唔關我事。但係老細視角咧，你又會發覺，原來做好嗰個產品係唔夠嘅喎。咁你要明白嗰個產品有冇 product market fit 咧？嗰個產品究竟人哋需唔需要咧？你會探討呢個產品，如果你做咗之後冇人知，又冇用嘅喎。咁你點樣去 sell 呢個產品咧？你點樣會 market 呢個產品咧？所以你會將呢啲嘢連接上嚟咯。即係話你唔係話我想做呢樣嘢我就去做嘅，你會考慮到 market 咯。你唔係話做好就得嘅，你唔係話我一直做，我諗住要想做呢樣，一直做，最後冇人要、冇人用、冇人欣賞，係冇用嘅。但係公司呢度唔同嘛，老細叫你做咩你又做咩，你都唔使理有冇客仔用。所以有時打工仔成日唔明老細諗咩，所以之後呢我就明白老細嘅思維係咩。有時你睇老細最希望打工仔係咩？最重要唔係你叻，一個好嘅老細係希望你有能力去解決問題。如果你可以同我講有咩問題，就你係可以解決到，你就係一個好員工。但係有好多人覺得解決呢啲問題都唔關我事嘅，我唔應該做。然後你睇 product 咧，你唔係淨係做 product，即係你會睇個 product 啊，有冇需要啊，點樣可以改善個 product 啊？你唔係淨係跟 order 做嘢啫。有時打工仔想升咧，你又要老細視角咯。但係你有時會覺得你咁樣你好蝕底啊。呢啲係你自己睇你自己咯。有得必有失，有失必有得啦。仲有發覺到嘅，你就係你要更加了解自己咯。你適合做咩？雖然我好想創業，但係我係唔想傳統意義上做生意嘅，因為咧，即係你開個餐館抌幾百千落去，對我嚟講係風險好大啊，我承受唔到嘅。然後我都發覺到，我係唔中意請人啊。因為請人咗之後，你公司嘅成本好大啊！即係你一個人生存啊，你可能只需要賺5000蚊、10千蚊就夠你生存咗。如果你請咗一個人啊，你要賺到5000蚊啊，你應該將5000俾嗰個人。所以我發覺我冇乜適合做生意，因為我冇嗰啲做生意人應該有嘅衝勁，攞好大嘅風險啦。因為生意要請人啦，請人咗你只可以delegate咗你只可以做大啊。我發覺我其實都唔係好中意做呢啲咁。其實我發覺咗，我其實唔係中意創業啊，我係中意做一個自由工作者。世界已經變咗啦，呢個又有好多模式。好似我可以做一個美食網站啊，好似 Yelp 咁樣。咁 Yelp 係咪一門生意？係啊。咁我可唔可以一個人做咧？可以喎。登後我嘅能力，我就可以做到一個 Yelp 嘅網站。當然啦，我嘅 marketing 同 sales 唔及佢哋啦，我賺唔到幾百萬啦，但係我就可以賺到一個人應該賺嘅錢。所以我已經揾到一個方式係可以成為自由工作者，但係又好似可以做到一門生意咁咯。因為我覺得一門生意對我嚟講，我壓力太大咗，一個月要出10幾千、20幾千或者100千嘅量就支出俾人。你生意好嗰陣時你有啦，無端端你每個月冇入100千，你點樣出糧俾人？你點樣俾租啊？所以呢啲係我發覺之後我承受唔到嘅壓力。所以傳統意思上我係唔適合做生意，但係我揾到一個模式係適合我嘅，尤其是呢個 internet 同埋 social media 嘅時代。所以你要明白你想做啲咩，適合做啲咩。
呢個係好重要嘅一樣嘢。恐懼失去係大過覺得自己得到嘅快樂。你想行嗰條路，你就講一啲佢想聽嘅嘢，so that guide 去行你想行嘅路。啊！好高深嘅手段啊！